口對面呢個茶餐廳食個早餐先啦。呢個時段人又唔算太多，我諗呢個都唔使介紹係咩啦。然之後咧就仲有跟一件多士啦，多士裏邊仲有夾嘢嘅喎，我蛋同埋餐肉啦。嘢飲咧就要咗凍檸茶嘅。阿爹牛肉睇上去咧又唔算好鹹嗰種，上次咧同老婆食啊，去美心應該係啦，睇上去咧唔係食上去咧好鹹嘅，同埋咧人客唔係太多，又唔會走嚟搞搞震啦。都係香港嘅凍檸茶好飲嘅，係唔同嘅，包括嗱呢啲炸雞牛麵都係啊。係好直標唔同嘅。我喺廣州都去過啲好正宗嘅，好正宗西門口嗰間咧，就係爭咗少少嘅牛肉就肯定有醃過嘅，但唔算係好濃嗰啲梳打粉嘅味，又或者有啲特登去刻意去遮住熱料味嘅感覺啦。好易嘅啫嘛，佢整鹹啲就得嘅，但冇咯，係啊。咁究竟咁樣坐車落嚟好啊，定係好似上次咁咧？大家覺得咧？咁但係今次係貴好多，上次100蚊嚟到門口，不過我真係唔係好中意上次嗰部車咯，挨又唔挨得，瞓又唔瞓得。而家坐高鐵咧幾鬼舒服，冇慣住上面試下呢個啦。哦，半熟蛋正啊！已經逐漸習慣喺香港拍攝嘅，唔好阻住人哋咧，唔好喺啲繁忙時間去就得㗎啦。因為凍檸茶咧真係唔同過香港呢啲，首先咧大多數咧都係冇核嘅。呢個已經係一個好關鍵，有時候咧你飲嘅時候咧，嗰支吸管咧已經係紙吸管咧，仲要絕對有粒核咧，真係眼冤。唔會咧，又係如果喺廣州嗰啲大家樂咧，呢件餐肉啊好肥嘅，佢可以有幾個原因啦。第一個咧貨嘅問題咧，第二個咧就係煎得唔夠。但係香港咧就係咁嘅。